呢對咧20萬左右，日本牌子24萬到啦。今日帶大家嚟到深水埗尋寶啦，就係一間賣二手 Hi-Fi 嘅地方啦。哇，老細呢對喇叭好靚喎，幾錢啊？7萬幾蚊。7萬幾蚊啊？佢有咩特別啊？佢係英國製造嘅，係一個老牌子 BMW。呢個咧係依家 D4 對下嘅舊一款，叫 D3，係啊，鑽石系列。佢個高音係鑽石高音嚟嘅。另外仲有呢對，呢對係最頂級噶啦，呢對係800 D3，係啊，呢對咧全新嗰陣時咧都20萬左右嘅。20萬左右，係啊，依家都係10零萬嘅啫。哇，差唔多半價喎，抵玩喎。阿老闆，除咗呢兩對喇叭咧，有冇啲鎮店之寶啊？有，呢度係啦。哇，喺呢度勁喎！呢度係日本牌子 Excuse， 係啊，因為佢呢個低音咧係雙15寸嘅。佢而家幾錢啊？依家係24萬到咯。佢呢度唔單止賣喇叭靚，仲有啲 CD 機。嗱，呢套咁嘅4件頭嘅 CD 10幾萬咋，你唔好睇佢。CD 而家仲有冇人玩㗎？嗱，中意復古嘅朋友又可以過嚟睇下呢部黑膠唱片，德國製造，正啊！你唔好睇佢呢嚿咁嘅嘢啊，復古嘢啊，10幾萬啊！呢間嘢性價比高，值得一睇。